豬脷嘅油好犀利喎，攞咗專利嘅發明獎喎，仲要講緊係醫管局有得賣啦，我哋嘅有啲醫生有得賣啦，哇！有啲直情收成800蚊一支，我哋直播好優惠，不過都要同大家介紹一下究竟係點樣用、點樣食嘅。好嗱，咁其實咧第一支咧就係我哋嘅健怡配方啦，咁基本上咧簡單啲講，你就可以當佢做中式嘅，咁咧煎炒煮其實炸都得，不過炸咧就個營養成分就會流失咯，咁所以咧呢支咧就建議大家。家中必備，蒸炒煮炸都 OK 㗎啦，好冇？中式嘅煮法 OK。好。第二支咧就係生酮飲食配方咧，就雖然話生酮飲食配方啦，佢呢個飽腹感係最強，亦都係咁多支油裏邊最香嘅。我個女係用緊呢支，長期用，連我而家成日咧翻屋企食宵夜炒菜啊、煎牛扒，我自己都係用呢一支。冇錯，最香最好食嘅。佢個飽腹感係最強嘅，即係等於如果你話你老公平時要食3隻煎蛋先飽咧。用呢支油2隻雞蛋就可以餵飽佢係嘛？所以點解會生酮飲食？呢一個話俾大家聽，撈沙律、撈 yogurt，勁爆好食。整呢個咖啡嗰個防彈咖啡都係呢一個好香嘅。OK 好嗱，第3支咧就呢個咧就運動營養配方啦。咁當然啦，就係佢俾最多嘅能量俾你嘅，同埋呢個咧就會對荷爾蒙係有幫助。即係如果你話40歲嘅女士、50歲嘅男士前列腺，50歲男士前列腺啦，40歲嘅女士咧。就係嗰個更年期啦，咁呢個會幫到你，咁同埋因為佢係俾最大嘅能量俾你咧，咁所以如果有啲痛症或者係攰咧，例如骨質疏鬆啊，或者係嗰啲50肩啊嗰啲咧，因為佢南瓜子最多。冇錯啦，咁嗰個咧就會幫到你啦。OK 好，跟住好第4支咧就60歲到嘅奔六嘅女士啊，留意啊。冇錯啦，呢個咧延年益壽配方，咁佢主要咧就係會對心血管係會有保護嘅。火麻人最多。冇錯。就會對心血管會好好啦，就會有保護心血管嘅貢獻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對便秘亦都好有幫助。嗱，我哋啲油咧，我哋通常咧唔係同你講話食幾耐先有效果嘅，你食4-5日1個禮拜之內你就有效果㗎啦。同埋用過翻唔到轉頭啊！因為咧你其實你排便好咗咧，即係等於你嘅毒素少咗，咁你成個人嗰個免疫力就會提升咯。呢個咧就喺乜乜乜醫院嘅癌症中心入邊咧係有建議大家買嘅，咁好多癌症嘅病人都食。佢教你點樣煮啦，其實佢唔會叫你擺嘅，因為你知政府醫院佢唔會叫你買。佢煮係用呢支，咁你就會跟住佢買咯。因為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佢就總之話俾你聽，唔好食精煉油，唔好食精煉食品，一定要食啲原形油，同埋盡量揀一啲油咧係唔會引起炎症。就係呢支啦，冇錯啦。咁佢亞麻籽成分係最多嘅，濕疹啊、手術後啊、生 BB 啊、炎症啊、長期食藥嘅朋友仔啦、癌症嘅病人、癌症康復嘅病人咧，都係最適合呢一支嘅。咁呢一支係咪你買得最多啊？算係邊支最多啊？隻都多嘅，隻都好少少係嘛？都唔係，即係因為你呢個咧就係我哋藥效最重嗰支。哦，係啦，咁你即係如果你唔係咁病嗰啲，佢就唔會食呢支啦嘛。係啦。好啦，濕疹啊都係呢支嘅。好啦，咁呢一支咧就係唯一一支最後㗎，咁特別呢支？呢支咧就係話純粹就為咗一啲花生敏感嘅朋友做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啲油全部都會有花生，除咗呢支。如果你係有花生敏感，你唔食得花生嘅咧，你其他唔使諗㗎啦，就係呢支。呢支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冇花生敏感嘅咧，我哋建議選擇頭5嘅其中一支。咁最後你仲有一支啊，就係我哋嘅寵物啊，貓貓狗狗嘅。咁呢個就係單獨配方嚟嘅，呢啲咧就係1套2支嘅。咁貓貓狗狗咧食咗有咩咁好咧？話俾你知，好多一啲嘅貓貓狗狗食緊啦，骨啦、皮膚啊、你睇到嘅你就眼睛啊，佢摸落去啲掌仔啊、鼻仔啊，你係完全摸到，因為點解咧？可食緊嘅。我隻貓食緊嘅，真心推介大家，係啦，大家記住佢嘅油真係好好㗎，一定要試下。